去打南韓嘅嗰個代言人啊，係一個岸失之真個有言詞啊！呢鋪真咁你係。跟住將個時間交俾我，我慢慢同大家分享所以嘅掌聲將舞台交俾 Jacqueline。唔該晒一齊。我嗰個熒幕攝好啦，咁多位開麥啊！真係有人同我打招呼 ，Hello 大家好。首先好歡迎大家今日嚟到主播台度聽我哋分享啦。介紹先，我係 Jacqueline 周日偉，請咁多位多多指教。同埋我都見到現場其實好多朋友可能行緊過嚟咧，其實唔使話手我哋嚟緊呢度有大約20分鐘嘅時間咧，會同大家分享好多嘢。咁所以咧，歡迎大家可以坐喺我哋嘅位置上面，慢慢聽我分享咯。因為一開始咧，平時我就會同大家講 Hello 大家好。但我啱啱講嘅一條，我見嘢咧其實即係大家可能呢度都見到啦，有好多呢個 OKINI 呢個字。我啱啱講嗰個樂詞咩嚟㗎？呢鋪真係咩嚟嘅咧？其實佢係講粗口真係有分有啲好似叫方言，咁叫關西話。關西咧即係大阪啊、京都嗰邊嘅地方，佢哋如果個地方叫關西話，佢哋講嘅話，加上啲人講嘅話，咁有少少唔一樣。跟住我呢個係關西話，個意思即係多謝。咁佢一開始咧同大家講嘅多謝咧，除咗係多謝大家今日嚟到現場分享咧，其實亦都係多謝大家可以有機會同我一齊去探索呢個叫做兩個炸彈。今日咧其實就平時可能咧有機會同大家分享好多旅遊啊、食嘢啊、包好去意啊、標意啊。今日呢個新聞點樣？包兩座塔啊，大佬！玩嗰啲地方可能大家好住咧，有陣時可能大家都係覺得，住我未必會將，尤其是去日本咁，大家都會好覺得去日本咧，你就係我將啲時間，我將啲哇！呢個真係擺咗喺食嘢、玩好多嘢，覺得住就求其住啦。咁但係當你求其住嘅時候，你就會發現，你都好似好多錢啫，但係點解你入到去嗰間房咧，都咁細，我懷疑一定細過呢個地方。係咪啊？同意嘅朋友舉舉手係咪？我覺得咁真係可以細過呢個影牆嘅喎，係覺得床啦、廁所啦、沖涼房啦、台凳啦，跟住嗰啲咧就開唔到啦。我贏啊！選擇咧就係同大家分享下，如果你唔去大膽咁樣，即係日本有啲乜嘢除咗住啲好細嘅酒店之外，有啲乜嘢好嘅選擇？呢個選擇其實冇令到你幾貴咗錢㗎，因為如果而家講到去就知道咧，其實嗰個價錢咧玩完啦！或者睇你住我贏啦就係。哇！4、3，哇！呢個真係贏啦！咁都成日啲口嗰啲錢嗰啲就唔係計叻嘅，犀利啊！就我如果呢度先講，個啲問題點解我會成為業主咧？其實都要講翻個故事。我點解會成為呢個？